唔知大家知唔知道而家係咩節日呢？咁不如等我嚟話俾你哋聽，而家咩日子啦？而家就係7月節啦，即係我哋最驚嘅陰月啊，係鬼門關打開嘅日子啊！咁啊，今日咧顧名思義啦，就係同大家分享一下關於我自己嘅一啲靈異嘅經歷啦。咁今日啦，就想借用呢個機會啦，嚟同大家分享一下關於我哋呢一種啦，敏感體質嘅人啦，喺日常生活裏邊會有啲咩影響喎？咁啦，我自己細個啦，就成日都病嘅。咁喺我每次成日病嘅時候啦，其實我呢種體質係好容易見到啲污糟嘢嘅，咁可能冇同大家分享過。咁啦，好記得啦，有一次啦，就係我返工啦咁樣啦。當時咧，我成日做美容嘅咁啊。嗰陣時咧，我就好記得，就係同一個女仔一齊收工啦。因為我等埋佢做 reception 嘅咁啊。咁啦，每一日啦，我都會幫佢熄晒啲燈啦咁樣。然後我哋兩個啦就坐喺前台啦咁樣啦，就一齊啦做埋啲手尾啊，咁就一齊收工嘅咁。咁當其時啦，嗰間美容院啦就有2層嘅喎。咁我哋啦就喺樓下嘅大門位置坐嘅啫。咁啊，基本上咧，我哋入邊啦，全部房啊，全部燈啊，都基本上都閂晒噶啦。大家可以幻想下咯咁啊。咁啊，當其時係點咧？以前咧，大家知唔知道咧？有啲有啲接駁來嗱，即係內線，有啲內線。咁啊，當其時咧，我哋2樓啦就係條內線嘅。咁啊，我哋就接駁去我哋樓下嗰個總機嗰度嘅。咁當時我哋兩個喺度做緊嘢啦，咁樣啦，執埋啲手尾嘅時候啦，好記得嗰陣時大約係8點零鐘到啦，夜晚嘅8點零鐘。咁啊，發生咩事咧？就係突然之間我哋個電話響，叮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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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咁當時啊，我哋心有不妙。點解心有不妙咧？因為嗰條線咧係寫咗喺樓上打落嚟啊！咁啊，當其時我哋兩個見到係哇內線打落嚟喎，哇好爆喎呢一下係咪先？咁我哋兩個就好驚啊，就兩個望住個電話，然後我個同事同我打眼色啊，盯咗我2下眼，然後就問我啦：喂，聽好唔聽好啊？咁然後我就同佢講啦，好似唔聽好啲喎。咁佢就話啦，唔係咧，我想聽下喎。咁後來我話，咁啊，你撳擴音啦。咁我哋兩個就一齊咧就撳咗個擴音，一撳，然後咧聽到啲聲，哇！我哋兩個即刻嘟冚翻埋個機，然後我哋兩個又打下眼色，喂，不如今晚早啲走。然後我話好啊，快啲，最好而家即刻走。咁啦，如是者咧發生咗一次之後啦，到第2晚嗰陣時都係7月節嚟㗎，漏咗講呢樣嘢。到第2晚啦，我哋就諗啦，唔會嘅，冇可能嘅。喂，呢啲電話打1次嘅啫，點會仲有㗎？咁啊，又係同樣差唔多8點鐘嘅時間，咁啊，樓上咧個內線咧，哎呀又打落嚟喎。跟住打落嚟嘅時候，我哋兩個就又打下眼色，又叮一叮。然後啦，我就同個女仔講啦，我話今次又聽唔聽啊？然後呢個女仔就同我講啦，聽，點解唔聽啊？我一定要聽。咁咯喎，佢又好勇敢咁撳咗個粒擴音掣，一撳，然後今次聽到嘅係一啲風聲，然之後，然後我就話，喂，點搞啊？然後咧，我個同事咧就對住個電話講，哼，你有本事嘅你就講嘢。我心諗，哇，你收聲啦，你唔好講嘢啦，你嚇死我啦！然後我個同事咧完全控制唔到自己，佢就話啦，我哋唔使驚佢嘅。跟住我就話，點解我唔使驚啊？然後佢咧就喺個袋度一手立咗一大堆符出嚟，然之後就同我講啦，我同你講，我有法寶，我哋唔使驚佢噶，我哋而家即刻衝過去，走上去望下究竟發生咩事。然後我就又同佢講啦，我就話啦，喂，唔係啩？你自己想算啦，你唔好拉埋我啊嘛，係咪？你唔好拉我落水啊嘛，我呢啲小人物好驚喎。然後啦，佢就冇諗咁多啦，一嘢捉住我隻手就掹住我行路，我話一齊去嚟啦，我哋面對佢啦。如果唔係聽日又響噶啦咁樣。
然後我就唉死啦！你夾硬要掹我過去，咁我哋就去到樓梯底下面，上面其實好黑噶，因為上面其實係冇窗噶。大家諗到啦，冇窗，美容院閂晒燈，係一件幾恐怖嘅事啊！咁好咯，我哋企喺樓梯下面啦，然後我個同事就望住條樓梯，指住上面就同佢講啦，佢話：你好收線啦，你唔好再打電話落嚟啦！你再打電話落嚟嘅話，我話你聽，我唔驚你噶，我有師傅開過嘅符啦，我唔怕你噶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出面嗰個電話咧未收線，突然之間咧個電話就嘟嘟嘟嘟收咗線喎！哇，你話係咪仲驚啊？真係收咗線啊！然後我同我個同事就企喺個樓梯底裏邊，驚到係嗌住出去啊！呢一次係尖叫啊咁樣跑咗出去，然之後立袋熄燈走落閘。咁啊，呢一個就係我發生過嘅靈異故事啦。唔知道大家覺得恐唔恐怖呢？咁當其時咧發生咗呢啲事之後咧，搞到成日返工好驚好焦慮啊！咁過咗冇幾耐咧，我就轉咗份工啦。咁我轉完工之後啦，我諗住會好啲啦。但係你哋覺得有冇好到啊？係咪先？咁我而家又準備進入講第二個靈異故事咯喎。咁啊，我轉咗第二份工之後啦，當其時因為我新嚟新豬肉喎，咁啊都係做美容嘅當時。咁啊，當時咧我就被派分咧就看守咧嗰陣時美容院最後嗰兩間美房啊，真係美房啊咁邪啊！咁啊，我好記得啦，當其時就係我喺尾二嗰間房啦。做完嘢啦，出嚟啦，攞住個碟啦咁樣，咁攞住個碟嘅時候啦，我就裝到啦美房啦，就熄晒燈嘅。但我就見到美房咧有個人瞓咗喺張床度，然後之後咧床尾企咗個人喎。當時咧太黑啦，好蒙啊隻眼，咁我又睇唔清喎。咁我就覺得好怪，我覺得我就行到去個前面度，就同間房嘅人講啦，我話：喂，你有客喺張床度，你服務緊佢啊？點解你唔閂門啊？咁啊，當時好黑，我睇唔清。但係企喺床尾嗰個同事啦，我叫佢同事啦，佢好似着咗同我哋嗰陣時一模一樣嘅衫啊。然之後啦，佢就做咗個動作，佢就咁啊，企喺度望住我。佢做咗呢個動作，當刻咧。我就仲行前多咗一步，然後就問佢啦：喂，你唔好咁冇禮貌喎！你有咩你咪同我講咯，你入手做咩先？而家你咩態度先？點知咧，佢又再做翻同樣嘅動作。咁當其時咧，我就不以為然，覺得算啦，由得你啦。咁我就攞住全部嘢啦，就出去出面前台啦，咁樣就問當時嘅前台個女仔啦。咁我就問佢啦，我就話啦：喂，邊個用緊我最尾嗰間房啊？咁當其時啦，嗰個又係 reception 個女仔就同我講，佢話冇人用緊間房喎。然後我嗰刻啦，企咗喺前台度啦。我呆晒，我明明好明顯見到有個人瞓咗喺張床度，有個客瞓咗張床度，然後我見到床尾有個同事企咗喺度。咁好咯，當時咧我企度，我仲個腦未回得切嘅時候，突然之間咧入邊有人大叫啊咁我就好驚啊！咁就嗰一個清潔姐姐咧就衝咗出嚟。佢就同我講啦，同我哋講，佢話：哇，好恐怖啊！好恐怖啊！啱啱嗰間桑拿房啊，嗰個浴室啊，全部燈一次過熄晒啊！然後我就望住個 reception，個 reception 又望住我，然後個 reception 就望住我問我啦：你啱啱見到啲咩啊？咁好咯，呢樣嘢都唔係最恐怖，最恐怖係咩咧？最恐怖咧，我個客仲喺尾二嗰間房啊！咁我仲要咧翻去咧接翻佢出嚟啊！咁當其時啦，冇辦法啦，我都要自己入去啦。我叫人陪我，你哋覺得有人會肯陪我去咩？咁梗係冇啦！我自己一個都攞住晒啲嘢，一步一步膽戰心驚咁樣衝入去入邊。
咁我入到去差唔多到嘅時候，我再次望翻間尾房，乜嘢都冇晒。然後我就走咗入間房度接翻個客出嚟。自此之後呢，我就出咗名啦。我就出咗名係，喂，佢見到嘢啊！喂，然後呢，有乜事就捉住我講，喂，你睇下呢度有冇嘢啊！我心諗，喂，你唔好叫我睇啦，好唔好啊？其實我都好驚噶。但係啦，呢件事都成為咗煩惱嘅。點解煩惱呢？因為佢哋將我呢標籤為怪，覺得我可能有幻覺，或者叫做會驚我，或者會怕我。其實都唔係，即係我啱啱所講嘅經歷都唔係一次啊嘛。咁所以其實我呢種體質嘅人，其實去到邊，其實人哋都係怕我多啲嘅。咁啦，會影響啲咩呢？可能影響人際關係啦，影響社交啊嘛。咁唔係一件好事嚟噶嘛。咁啊，呢個就係我第二個嘅靈異故事啦。咁樣之後咧，我又再轉工啦。唉，都係冇乜好嘢嘅。咁我再轉工嘅時候啦，咁嗰間公司咧就喺尖沙咀嘅。咁啦，你睇下我都講夠新界周圍走噶啦，都避到咁啊，要係咪好慘啊？咁去到尖沙咀嗰度返工啦，呢次見到啲咩呢？就係喺我去緊洗手間嘅時候，同大家分享下。突然之間去下廁所坐喺度嘅時候，有個女人彈咗出嚟。然後佢仲要成塊面係白色嘅，仲要係着住日本嘅和服。你話驚唔驚？當時褲都未休好，已經即刻衝咗出門口。咁啦，發生完呢單嘢之後，見到呢個日本嘅女人之後啦，我一跑到出去 reception， 我見到一樣更恐怖嘅嘢。當時咧個門口咧係玻璃門嚟嘅，我諗住跑出去求救啊嘛，喺廁所度。出到去之後啦，喺個玻璃窗嗰度啦，貼咗一個又一個嘅人頭，一個一個咁彈出嚟。當時我係嚇到心跳加速，然之後我就諗啦，點算呢？點算呢？佢哋係咪要走入嚟啊？咁當其時冇諗到自己見得咁清楚，但係啦，啲同事好似咧完全睇唔到喎。咁當其時就我記得自己咧係突然見到好多個頭啦，衝埋自己身度，即係好多啦。大家幻想個玻璃門好多好多個頭貼咗喺嗰個玻璃窗嗰度，然之後啦，啲頭全部衝去你身邊。然後嗰刻我記得我即時咧喺嗰間公司抽筋，一路話就抽筋，控制唔到佢抽筋。跟住啦，我啲同事啦見到我抽筋，跟住就報咗警，佢叫咗白車，啲講錯嘢又叫咗個白車。然之後啦，嗰啲救護員哥哥啦上嚟啦，就幫量血壓啊、探熱啊。我嗰刻先知道咧，我嗰個當時我突然之間嗰陣時係冇乜嘢，突然之間個溫度啊燒到39.9度，然之後嗰啲都解釋唔到啊。總之發高燒啊、抽筋啊之類啊等等啊，咁我未到斷片嘅。咁呢個就係真係去咗醫院咯。咁就係呢個都係我自己一啲嘅見到啲恐怖嘅靈異經歷咯。咁啊，想同大家即係分享下咯。如果你話呢啲嘢對於我日常生活有冇影響呢？其實第一啦，可能當其時啲屋企人啦就唔係咁相信呢啲嘢啦，而自己又係呢種體質，但係一路由細到大嘅經歷，即係去話俾我聽啦。其實呢啲嘢又唔係假嘅喎，咁但係我又唔識得保護自己喎，然後就只可以不斷轉公司咯，轉到咧可能自己
返咗啲咩都唔知，更甚至乎可能啲親戚問你邊度返工㗎，我話我又去咗邊度返工咯咁樣，其他人只會覺得喂，你個人咁唔堅持㗎，乜你咁容易放棄㗎，乜你個人咁唔定性㗎，即係你都係長唔大嘅人啊咁樣咁，其實當其時自己覺得，解釋嚟都冇乜用啊！即係你冇可能同人講話，喂，我對眼見到鬼嘅喎，咁冇可能咁講噶嘛。咁人哋經歷過嘛，人哋會覺得你有問題噶嘛。咁而又唔係冇試過呢啲咁樣嘅職業欺凌啊嘛。咁我都經歷過咯。所以我係想話俾大家聽，如果你哋身邊真係有啲人好似我咁樣咧，即係咁敏感啊，或者咁容易身體唔好啊，成日見到污糟嘢，或者係俾啲污糟嘢蝦啊咁樣，俾佢哋欺負啊，希望你哋可以保護下佢哋啦。如果唔係就好似我以前咁咧，即係其實好慘，即係其實又冇朋友啦。冇乜人明白你啦，然後屋企人又覺得你好怪啦，好似全世界嘅人都覺得你唔正常啊，咁其實嗰個感覺唔係咁好咯。即係我自己好努力生存，我為咗避開呢一啲嘢，我不斷轉工，我都係想生存啫。咁係可能個結局就係可能我點樣工都好，呢一堆嘢都會跟住我，但係去到邊度都會有，我明嘅，但係希望。可能喺職場上嘅你哋可以體諒下呢種體質嘅人，其實都真係好痛苦，同埋會好驚咯。就係因為我嘅敏感體質嘅問題影響咗咯。咁而我每一份工都好容易得到歧視，同埋好容易被標籤咯。咁所以好希望喺度借住呢個機會同大家講，如果你話你哋身邊返緊工裏邊有一啲人同我都係呢種人嘅話，希望你哋即係高抬貴手，對佢哋咧就包容好啲，俾機會佢哋，因為其實佢哋都好想有一個可以公平生活嘅權利咯。咁希望今日嘅分享對大家有幫助啦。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嘢就係咁多啦，拜拜。